Hello，大家好。咁阿澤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平沙新城呢邊嘅月島首府睇一睇呢一套精裝五房改造嘅單位嘅。咁我而家一入到嚟嘅話呢，我哋原本嘅設計呢一邊呢個區域呢，係我哋一個陽台景觀房嚟嘅。咁我哋係進行咗打拆啦，拆完之後可以見得到呢，我哋就係將佢改為咗一個吧台，即係平時我哋飲下紅酒啊，或者沖下咖啡啊，呢啲地方我哋都係設計咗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嘅紅酒恆溫箱啦，包括我哋嘅蒸烤一體機，咁亦都可以攞呢個空間作為我哋嘅西廚嚟使用嘅。咁包括我哋平時如果有飲咖啡啊各方面嘅習慣嘅話，呢個台面我哋都可以用得上嘅。我哋預留咗充足嘅電位啦，包括我哋嘅一個展示櫃嘅。咁各位如果有比較多嘅靚酒靚茶嘅話呢，咁我哋呢個空間肯定係用得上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前邊呢個位置嘅話呢，我哋係設計咗一個比較長嘅一個吧台嚟嘅。咁我哋平時無論係站立或者係加翻張吧台凳嘅話呢，呢個空間係可以直望到我哋個客廳背景牆嘅。咁我哋平時睇電視啊，或者係同我哋沙發區域嘅朋友傾偈啊，各方面呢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呢個業主嘅話呢，都係比較花心思喺呢上邊嘅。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依家呢啲明裝嘅吊燈啦，各方面都係業主一盞一盞自己親自揀嘅。咁係我係負責幫手安排安裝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嘅吧台呢，都係設計得比較特別嘅，因為呢兩年嘅話呢，圓弧啊各方面嘅元素呢係用得比較多嘅。咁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嘅吧台立柱啦，包括我哋嘅邊櫃啦，我哋都係做咗圓弧處理嘅。咁出嚟嘅效果呢，的確係非常之驚豔嘅。咁另外一邊嘅話呢，就係我哋嘅入門口鞋櫃位啦。咁我依家見到呢個空格位呢，就係我哋強弱電箱啦，包括可視同埋我哋嘅客廳整體嘅燈位嚟嘅。咁我哋全部都係預留咗喺呢一組櫃嘅。咁下邊呢個區域嘅話呢，我哋係預留咗我哋更換鞋啊各方面嘅區域嚟嘅。咁我哋平時如果出入嘅話呢，就可以放喺呢邊嘅啲出入常用嘅鞋。咁包括另外一邊嘅話呢，我哋呢個側邊我哋都係做咗一組側櫃嘅。咁展示品同埋一啲鞋盒嘅話呢，我哋可以放喺呢邊嘅。咁比較顯眼嘅就係我哋呢個區域呢個位置啦。咁相信會有觀眾朋友比較好奇嘅就係點解我哋呢邊個鞋櫃會顯得比較細呢？因為我哋需要將鞋櫃呢個空間同我哋廚房呢個空間呢打通咗之後，我哋背面呢度係連接咗我哋個冰箱位嚟嘅，即係我哋呢後邊係冰箱嚟嘅。一陣間會帶大家去睇睇。咁包括呢個位置呢，就係我哋洗碗機嘅位置啦。咁連接過嚟嘅話呢，我哋呢度又有一組小島台啦。咁呢個小島台呢，主要係我哋平時廚房使用嘅，包括一個出菜區啦，或者係平時我哋早上食下早餐啊，各方面享受下二人世界嘅區域嚟嘅。咁呢個位置都係比較方便嘅，因為我哋原本呢個精裝五房嘅話呢，佢個廚房空間相對嚟講會比較局促少少嘅。所以我哋係選擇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一定會有比較多嘅觀眾朋友好奇啦。咁我哋如果精裝改造廚房，尤其係開放式廚房嘅話呢，我哋拆完之後，我哋啲櫥櫃啊各方面係咪需要全部換晒呢？其實喺星禾係唔需要嘅，因為我哋可以服務到業主，俾到業主嘅係我哋可以齋更換我哋嘅櫃門啦，可以做到客廳同廚房嘅櫃門同色啦。包括吊櫃啊，呢啲都可以進行更換嘅。咁個台面呢度嘅話呢，呢個業主我哋都係選擇咗更換嘅，因為佢希望同客廳呢幾個島台呢係做到同色嘅。咁我哋係更換咗個台面啦，包括我哋嘅洗手盤，我哋都係進行咗升級嘅。咁依家可以見到呢，打通咗之後嘅區域嚟講嘅話呢，我哋洗碗機啦，包括我哋個冰箱啦，都做咗嵌入式嘅。咁連接住我哋嘅櫥櫃啊、爐頭啊、洗手盤各方面呢，都係做咗一個處理嘅。咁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嘅話呢，我哋個廚房其實呢個空間感嘅話呢就比較大啦，因為我哋連接咗餐廳呢個位置嘅。咁然之後餐廳呢邊嘅話呢，又可以借用到我哋廚房呢個空間感，
使佢整個餐廳咧睇起身都係比較闊落嘅。咁可以見到我哋依家係放咗一個4人位嘅餐台椅嘅。咁我哋有2張凳咧，其實收埋咗喺房間嘅，我哋可以做到6人位嘅呢度。包括我哋如果利用得比較極致嘅話咧，可以選擇我哋嘅抽拉伸縮嘅餐台咧，我哋嘅飄窗呢個位置都係可以坐人嘅。咁呢邊連接過嚟嘅話咧，都係我哋嘅餐邊櫃啦。餐邊櫃咧，我哋都係沿用咗呢一套嘅風格，做咗圓弧處理啦。包括我哋可以見到比較多嘅一啲玻璃門系列嘅。咁呢個玻璃門系列咧，咁我哋有放咗酒嘅地方，咁當然茶葉區域我哋都肯定係需要有嘅。咁呢一個整體嘅空間咧，我哋放一啲我哋嘅茶葉啦，包括我哋嘅展示品咧，相信呢個空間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咁呢一邊嘅話咧，我哋比較配套嘅就係我哋呢邊嘅紗窗位啦，我哋係根據佢適合嘅窗戶啊各方面咧嚟進行配套嘅。咁好似依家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口袋紗窗啦。咁口袋紗窗嘅話咧，一體成型嘅效果就會比較好啲，通透啲。咁如果好似我哋旁邊呢個啦嘅位置咧，因為個櫃體嘅遮擋咧，我哋就需要做成3摺疊式嘅。咁呢個位置咧，如果係有需要嘅朋友，我哋會幫大家進行一個比較詳細嘅講解嘅。咁相信各位細心嘅觀眾朋友咧，一定會見到就係我哋呢個軌道插咧，喺呢個區域係出現得比較多嘅。因為喺呢個整體嘅空間嚟講嘅話咧，我哋客廳呢度係出現咗3組噶啦。每個吧台位啦，包括我哋嘅餐邊櫃咧，我哋都係裝咗一組嘅。因為我哋平時使用嘅一啲小電器啊，各方面咧係會比較多嘅。咁我哋使用起身為咗方便嘅話咧，係會選擇加裝嘅。咁好似過到嚟呢個空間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包括我哋嘅沙發區域啦。咁相信如果平時喺屋企嘅話咧，一定喺客廳嘅時間一定係會比其他空間會多嘅。咁我哋呢個客廳背景牆呢邊嘅話咧，我哋又打拆咗一間房，冇錯，我哋將5房改咗3房嘅。咁我哋呢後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比較休閒嘅休閒空間啦，包括佢具有一個休息作用嘅空間區域嚟嘅。咁我哋打拆嘅話咧，將呢個電視背景牆咧係拆咗大概1/4左右，因為佢有一部分係承重牆嚟嘅。咁我哋拆咗呢個可拆嘅區域咧，進行咗一個透視處理，咁可以加深我哋整體客廳嘅大細啦。包括我哋可以借用到我哋客房呢個空間，俾到我哋嘅客廳嘅，使我哋個視覺感咧更加闊落嘅。咁好似呢一嚿黑掹掹嘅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煙霧嘅煙火器啦。咁我哋平時如果係夜晚睇電影啊，或者係同朋友啊、家人啊一齊坐喺客廳傾偈嗰陣時咧，我哋係可以唔需要開到咁多燈照明嘅。咁我哋又想要有一個比較有氛圍感嘅小玩意嘅話咧，就可以選擇加我哋呢個煙感器啦。咁佢係帶有一個仿明火嘅作用嘅，咁個氛圍感都係非常之好嘅。咁然後咧，相信各位睇我哋嘅視頻，懸空嘅電視櫃咧就做得非常之多啦。咁呢個應該係第一次出現喺我哋呢個視頻裏面嘅。咁我哋採用嘅一個比較深色嘅胡桃木，做咗一個落地處理嘅，連接埋我哋嘅牆體厚度，包埋過嚟嘅。咁呢個實際上嘅效果咧，睇現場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依家後期一啲電視櫃咧又多咗一個選擇啦，去選擇我哋呢個落地式嘅，效果都係非常之靚嘅。然後嘅話咧，如果睇比較細心嘅觀眾朋友，應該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嘅客廳咧係做咗一個全屋嘅藝術漆嘅。藝術漆咧係採用咗我哋天鵝絨系列嘅。咁我哋係成個客廳嘅牆面進行咗通油嘅。咁呢個感覺嘅話咧，有啲加埋呢個煙火器嘅情況下咧，有啲我哋少少美式嘅感覺。牆面啊各方面係帶暗花嘅，效果係非常之靚嘅。然後配備咗我哋85寸嘅大電視啦。咁我哋配備咗有個大電視嘅話，我哋前面係配咗一個
輕奢少少嘅茶几嘅，因為我哋呢個業主比較中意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啲輕奢系列嘅顏色。咁我哋可以見到賭台啊，包括我哋茶几嘅話咧，我哋都係採取咗一個比較深色嘅木紋、石紋呢啲效果嚟體現嘅。咁好似依家各位見到呢一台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電動沙發啦。電動沙發咧，佢係4位都係帶電機嘅，咁即係4個位置佢都可以同時升降嘅。咁由於我哋買沙發之前咧，業主提前同我哋溝通咗，所以我哋呢度係預留咗電位插座嘅，係背面嚟。咁我哋可以作為一個比較完美嘅隱藏啦。咁呢台機仔咧就係負責我哋嘅電機升降嘅。咁如果平時我哋唔用嘅情況下咧，係可以收翻埋嘅。咁到呢邊呢個區域嘅就係我哋嘅陽台區域啦。咁冇錯，除咗打咗2間房之外，我哋仲打咗2個陽台嘅。咁我哋整體一打通嘅話咧，30-40方嘅客餐廳咧，秒變60-70方嘅大客廳啦。咁我哋呢度咧都係做好咗一個嵌入式嘅設計嘅，嵌入式嘅烘乾機啦、洗衣機啦，包括我哋嘅掃地機械人，同埋我哋一個少少嘅晾衣架嘅。咁我哋平時一啲底衫褲啊或者係內衣襪嘅話咧，就可以晾喺呢個區域啦。咁我哋上邊咧係做咗一定嘅儲物功能嘅。咁平時我哋啲洗衣液啊呢啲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咁包括我哋呢邊咧係進行咗一個洗手台嘅預留嘅。平時洗蔬果啊或者係洗手嘅情況下咧，客廳轉播過嚟就係啦。咁依家我哋做得比較多嘅話咧，就係我哋洗手台同我哋掃地機械人2合為1嘅。咁可以利用最少嘅空間做我哋2個功能件同時都可以利用得上嘅。然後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係連接住我哋呢個書房、客房功能性嘅啦。咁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組比較大嘅儲物功能啦。咁為咗整體嘅效果更美觀咧，我哋嘅晾衣架係預留咗喺呢個天花呢邊嘅。因為呢邊係書房，平時嘅話咧，我哋客人啊各方面係會比較少見到呢個轉角位嘅，所以我哋晾衣服係預留咗喺呢邊。咁我哋洗衣機咧係預留咗喺客廳嗰邊嘅。咁拆咗陽台，當然就少唔到我哋整體嘅風窗啦。風窗相信大家應該聽我講得比較多噶啦。咁冇錯，質量係一樣嘅，唯一一個區別咧就係我哋加咗電動窗簾嘅。電動窗簾嘅好處咧就係我哋平時有少少助力嘅話咧，佢係會自動閉合嘅。咁如果係我哋連都唔想自己主動開關窗簾嘅話咧，我哋可以選擇裝埋一個小米系統啊，各方面可以實現到語音喚醒或者係手機控制嘅，呢個都係會比較方便嘅。咁輕輕拉一拉咧，我哋係會自動打開嘅。咁我哋嚟到書房呢邊咧，書房呢邊嘅話咧，我哋依家書台係未增設嘅，因為業主後期需要買一張自己比較中意嘅，咁會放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除咗呢間係書房之外啦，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嘅按摩椅啦，都係業主自己一個比較休閒嘅空間嚟嘅。包括佢呢邊都係做咗一個玻璃門嘅設計，咁我哋平時一啲書籍啊、展示品就可以放喺呢度嘅。咁一個比較大嘅功能性咧，就係佢呢度仲隱藏咗一鋪床位嘅上翻床。咁我哋平時如果有親戚朋友啊，或者係需要午休嘅情況下咧，我哋呢張床位係可以完全打開嘅，都係一張1.5米乘2米嘅床位，一個標準嘅床位嚟嘅。咁大家啱先都聽到啦，我哋將5房改成3房嘅話咧，咁相信一定會有好多觀眾朋友會好奇，你5房改成3房嘅情況下咧，我哋嘅梁位一定係會出現得比較多嘅，因為按照我哋依家嘅建築結構嘅話咧，肯定房間啊各方面係有梁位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第一條梁位咧就係我哋呢個陽台嘅梁位啦。咁我哋陽台嘅梁位咧，
因為佢高度係唔可以變嘅，我哋只可以沿用佢原始嘅高度。因為我哋呢邊係增設咗一個3匹嘅風管機嘅，咁我哋3匹風管機做完之後嘅話咧，啱好有一個門套線嘅感覺。咁呢個空間咧，我哋就係過渡咗噶啦。咁我哋入戶呢間陽台房咧，我哋係採用咗圓弧嘅過渡手法嘅，將佢整體嘅梁位用圓弧包翻佢，咁同我哋嘅無主燈天花懸浮頂結合埋一齊。咁呢個過渡嘅手法咧，依家都係我哋會用得比較多嘅，因為佢整體出嚟嘅效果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好似廚房啦，同埋我哋嘅入門口呢個酒吧台呢度咧，我哋係整體吊咗一個懸浮頂嘅。懸浮頂嘅話咧，佢係利用咗我哋個燈帶做咗一定嘅設計嘅。咁好似我哋依家廚房咧，其實唔一定就係只可以用到鋁扣板嘅啦，我哋一樣都係可以用石膏板找平之後做油漆處理嘅。因為我哋依家會有一啲內水石膏板啊，包括一啲內水油漆咧係可以使用嘅，包括我哋嘅廁所都可以咁樣嚟做嘅。案例啊各方面都係會比較多嘅。咁客廳嘅話咧，改動得比較多啦。咁我哋再講解埋客廳我哋最後一個空間，就係我哋過道呢個位置啦。咁我哋過道呢個位置咧，我哋係做咗一個背景牆石板背景牆嘅處理嘅，岩板系列嘅。咁呢個石紋咧係我同業主自己揀噶啦。咁當然佢裝出嚟整體效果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啱啱好我哋喺呢個位置預留咗射燈打落去，咁加埋佢側邊嘅燈帶系列咧，聯合埋我哋藝術漆，佢個氛圍感係非常之好嘅。咁客廳講解完啦，咁就應該講解下我哋剩翻3間房啦。咁3間房嘅話咧，其實我哋主要就係作為一個休息功能啦。咁我哋呢個係一個第一間客房啦，客房係預留咗1.5米乘2米嘅床體嘅。咁我哋做咗一個被床系列啦，然後就係我哋呢邊一個整體嘅衣櫃啦。咁衣櫃呢邊該有嘅抽筒啊、掛衣啊各方面咧，我哋都係配備齊全噶啦。包括我哋啲燈具啊、窗簾啊、紗窗啊呢啲，我哋全部都係幫業主一站式配齊嘅。然後呢個空間嘅話咧，我哋就都有少少改動嘅。工位嘅話咧，我哋係整體嘅洗手盤啦，包括潔具啦、花灑啦，我哋都係整體進行咗一個更換嘅。因為業主唔係好中意原來嘅風格。咁佢整體做咗一個輕奢系列嘅岩板洗手台啦，包括我哋升級咗一個智能馬桶嘅。咁佢呢個智能馬桶咧係帶自動揭蓋，包括自動沖洗功能嘅。咁如果想進行升級嘅各位觀眾朋友咧，可以自己睇一睇你屋企啲側邊咧係咪有冇預留插座。如果有嘅話咧，基本上都可以進行升級嘅。然後花灑嘅話咧，我哋個業主都係進行咗一個整體升級嘅。因為我哋傳統嘅花灑咧，其實整體嘅質感睇起身會比較單薄少少嘅。咁呢個咧係多功能嘅花灑嚟嘅，佢包括佢嘅出水位啊各方面咧係同我哋傳統嘅差好遠嘅。頂出啦，包括我哋花灑啦，包括佢側邊呢幾個位置咧都係可以出水嘅。咁然後嘅話咧，我哋嘅呢個我哋平時使用嘅鏡位啦，我哋都係進行咗一個加長嘅。即係整體更換加長咗嘅，咁都係一樣係輕奢系列，包括你可以見到呢啲燈帶啊，包括我哋嘅加熱啦、燈帶啦各方面咧，我哋都係可以進行升級嘅。咁如果有需要嘅各位觀眾朋友都可以諮詢一下嘅。咁然後嘅話咧，因為佢後邊呢個牆體，我哋原本咧需要加裝電線啊各方面需要喺天花接落嚟嘅。咁我哋背面呢度咧係加裝咗一塊背板，遮蓋咗我哋原來嘅一個線路位置嘅。因為原來線路位置佢冇落到嚟，我哋又唔想話整體拆磚啊、拆牆咁大動作嘅話咧，就可以進行一個背板加裝嘅，咁一樣可以遮蓋得起身嘅。咁嚟到呢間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兒童房咧，
床體呢邊咧，我哋配備都係一致嘅，同客房係一致嘅，米半乘2米嘅被床。咁呢個空間我哋就冇進行咗一個衣櫃嘅處理啦，因為我哋做咗一張我哋嘅書台位。書台位咧，呢個款相信大家應該都喺網上見過唔少噶啦。咁我哋已經將實物做咗出嚟啦。側邊咧係我哋嘅抽筒位置啦，都係進行咗面拉手嘅處理嘅。咁呢個台面板咧，我哋都係進行咗一個加厚處理嘅。咁整體做出嚟咧，我今日睇咗下呢個效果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邊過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整體嘅空間我哋係冇改動嘅，只係增設咗我哋嘅入門口嘅衣櫃啦，包括我哋嘅電視櫃位啦，同埋呢邊連接過嚟嘅衣櫃位置嘅。咁然後呢張床嘅話咧係米8乘2米嘅大雙床頭櫃，然後加裝咗我哋做得比較多嘅床屏系列嘅一個燈帶處理。咁好似呢個空間嘅話咧，我哋嘅衣櫃位，如果各位觀眾朋友覺得唔夠嘅話咧，可以選擇做細啲嘅電視，或者係取消電視嘅，因為我哋呢台電視咧係預留咗一個60寸嘅電視機位嘅。咁然後佢嘅吊櫃位置咧，我係做咗內推嘅，使我哋整個空間咧睇起身會比較舒服啲，大氣少少嘅。咁好似主人房嘅衛生間嘅話咧，一樣嘅。都係將我哋嘅潔具同埋淋浴花灑啊各方面咧進行咗一個更換嘅，咁升級咗我哋嘅洗手台、鏡櫃啦、智能馬桶嘅升級啦，包括我哋花灑嘅升級嘅。咁啱先講漏咗一點咧，就仲有我哋上邊呢個空間，我哋一個排風機啊各方面都係進行咗加裝嘅，因為可以見到平時以前原開發商交標嘅標準咧係排風扇嘅，我哋係上邊加裝咗浴霸嘅，用起身咧我哋嘅功能性會更多更齊全啲。好啦，咁今期嘅視頻咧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唔知各位對呢一套精裝5房改3房嘅單位方案咧是否中意？如果中意嘅各位觀眾朋友咧，歡迎點讚加關注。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